就特登拍了一段流心月餅蠟燭的片段，客人看到都哇咁樣好驚訝咁樣啦，大家都話個設計好好好靚咁樣。佢哋有時會經過鋪頭咧，都會話啊，我會想嚟玩插花啊咁樣，有冇親子班啊咁樣嗰啲，咁我都會話翻俾佢聽，有啲咩課程係適合啲小朋友參加的。